channel 同大家拍一個短視頻，我會同大家開呢4份件嘅。哇，好多發泡膠，哎呀！得得得得，係咪好靚啊？滴滴滴滴滴，我愛嚟買嚟飲咖啡㗎，好靚啊！你知唔知呢啲咖啡杯咧20蚊都唔使啊，人民幣20蚊都唔使，真係抵啊！靚唔靚啊？好靚！哇！呢個有埋個禮盒添啊，睇下。好靚啊！呢個禮盒可以送俾人啊，但係咧即係一套㗎。有公仔啊，一套㗎，係嘛？隻巾都好靚啊 ，so cute， 係咪啊？好靚，我嚟飲咖啡，一路揸住隻碟一路嘆，哇 ，very nice！ 哇，呢個好靚喎，不過我唔得閒係俾大家睇啊，嗰個禮盒包裝，係咪好靚啊？個禮盒包裝，哇，好靚啊！係咪啊？好靚啊！就唔係杯嚟噶咯噃，大家估唔估到係乜嘢啊？今次嘅短視頻會多人睇到啦，因為我發覺咧，我拍嗰啲短視頻咧冇乜人睇噶。哇，好正啊！係咪好正啊？但係我唔係啦，好實淨啊都嚇嗱，係嘛？好實淨啊，好實淨，係嘛？係嘛？好正啊，係嘛？貴㗎佢一套買咧係平啲㗎，你逐個單買咧係價錢係冇咁抵㗎。聽唔聽到啲聲啊？玻璃㗎嚇。咁同埋佢真係好靚咯，三個真係一朵維咪一套3個嘅密實樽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